我發覺我嘅人生哲學就係本住咩都去試下嘅心態，好多嘢我都係要試過先知自己啱唔啱。工作方面我都係一樣，每一行我都好想試下，唔試又點知自己鍾唔鍾意呢？話說2023年嘅時候，我想揾啲嘢嚟讀下啦。咁又咁啱嗰幾年開始流行 AI，所以我又不自量力咁樣選擇咗修讀 University of London 嘅 Computer Science Degree。佢係遙距修讀嘅學位嚟嘅，入學條件唔需要有 CS 底都可以入讀，只要搣到基本入學要求就可以㗎啦。條件係 DSE 中英文數學有3，其他兩科有2都 OK 嘅。如果唔 sure 合唔合資格，可以係去個線上查詢系統詢問清楚先。唔合乎基本要求但又好想入讀嘅同學仔都唔使擔心，佢有個機制叫 Performance-Based Admission。佢第一個學期會俾你修讀2科，根據學習表現嚟決定係咪獲錄取嘅。我就係睇中咗佢遙距呢一點，覺得夠晒方便，可以隨時隨地 study 佢啲 online video。但係2年後嘅今日，我決定放棄啦。我唯有當係一個經驗分享下俾有興趣轉行想讀 CS 嘅朋友啦。呢個 degree 賣點除咗係遙距之外，只要你喺6年內完成修讀佢所需要嘅學分，咁就可以順利畢業㗎啦。啱啱 register 咗嘅同學，佢會俾條 link 你加入 UOL 嘅 Slack，咁你就可以同其他世界各地嘅同學互相交流。裡面相當多嘅人係一路做嘢一路讀呢個 course 嘅，有啲人係為咗轉行啦，有啲人係本身就已經入咗呢一行㗎啦，然後佢哋再溫故知新返啲基礎 concept 而讀嘅。通常為咗盡快畢業，一般人係會每個 sem take 3至4科㗎。咁基本上唔使6年就可以讀晒㗎，但係4科對於一個冇 CS 底嘅同埋有正職嘅人嚟講係相當之吃力㗎。我當時就係呢一類人啦，基本上每個星期6日我都係要對住部電腦讀書，然後講功課。Midterm 通常就係 assignment 形式嘅，final 就係考試。呢個 degree 嘅優點我頭先講咗啦，缺點就係大部分 tutor video 我都係睇唔明㗎。佢哋對於好難理解嘅 concept 都係好簡單咁樣去講，有啲人係完全唔睇佢啲片，知道咗 syllabus 之後就選擇睇 YouTube 學。我記得我讀 Fundamental of Computer Science 嗰科嘅時候，大部分嘅 concept 都係喺 YouTube 一個印度人開嘅 channel 講解，我先至明。如果遇到問題，基本上係唔會問到 professor 㗎，通常都係利用 Slack 去 search 一啲關鍵字，睇下有冇人問過相同問題。如果冇就要自己發問㗎啦，通常都會有好熱心嘅同學去解答。雖然我自己覺得呢個 degree 學嘅嘢未必係好實用，但係佢確實可以幫到你建立到一個呢一行要有嘅基本 mindset 嘅，叫做可以打好個基礎咯。我又講下呢2年我讀咗啲咩科啊？你會見到係要讀2科數學㗎，裡面有啲 topic 係以前中學都有讀過㗎，例如係 probability 啦。然後仲有啲基本 programming 嘅科，佢係要用 JavaScript 去教你嘅。如果本身冇接觸過任何 programming 嘅話，其實係相當吃力㗎，因為有好多基本嘢佢係唔會喺個 video 裡面教㗎。建議修讀之前可以自學一下 JavaScript 先。我讀呢個 degree 前1年都有喺啲自學 platform 度學過下㗎。仲有 Algorithm and Data Structures 呢一科，當中會教你一啲 sorting 嘅方法。一樣啦，呢啲科都係要花唔少時間上 YouTube 學下嘢㗎。而至於 Object-Oriented Programming 就係學 C++ 嘅，本身冇接觸過任何 C++，確實係幾吃力㗎。不過呢堂嘅 professor，我覺得俾分係鬆手嘅。而 Programming with Data 就係學 Python 㗎。喺 midterm 份功課係要你自己上網揾啲最 raw 嘅 data，最好有用到爬蟲，然後再利用 Python 去做分析嘅。
呢科比分都幾嚴謹㗎，而且 loading 都好重，所以個 midterm 就係我唯一 fail 咗個科咯。但係淨係讀唔實踐，又好似少咗啲嘢咁喎。所以23年我就轉行去咗一間 startup，掛名做一個數碼科技營運助理。實際就係乜嘢同電腦相關嘅嘢我都要去做。Sorry，應該係話同電相關嘅嘢我都要去做。電腦壞咗，老細問我搞唔搞得掂。個 mon 壞咗，老細叫我試下搞。同事部公司電話壞咗，老細叫佢訂畀我搞。公司部 NAS 壞咗，都係叫我試下搞。第一日返工要用 Google Apps Script 去揼一啲曲，方便營運嘅流程，我搞啦。老細買新 ERP system，諗點樣配合公司 sales、CRM、accounting 嘅流程去做 set up，我搞。仲有老細買咗個自動化工具，呢啲咁 digital 嘅嘢，當然係我搞啦。但係我想講，大部分嘅 hardware 嘢我都係唔識㗎。software 嘅嘢你又識咩？唔識啊。聽到呢度，大家都應該覺得呢間公司有啲荒謬，但係我真係好感謝呢位老細，就係因為佢嘅荒謬，先至令到我有好多機會接觸唔同工具。我係真心㗎。講返呢個學位啦，有人會問你剔咗咁多科，而家先放棄，唔會浪費咩？少少啦，但係我覺得做人有時候就係要學識放棄。呢個都係成長嘅一部分嚟嘅。初頭我都會諗，其他人一樣係一路返工一路讀書，點解我又做唔到呢？後嚟我又覺得做人係應該要量力而為嘅，同埋今年患咗呢個病，可能都係時候要停一停，諗一諗，過往嘅生活方式係咪唔適合自己呢？同埋讀呢個 degree 嚟講，確實係幾吃力。呢幾年我亦需要花大部分自己嘅時間同朋友、屋企人相處嘅時間嚟換取呢一張沙紙，咁又係咪值得呢？讀完出嚟拎到張沙紙，咁又點呢？我覺得今年患呢個病都係上天俾咗提示我，認為我唔適合繼續咁樣落去，所以係時候要停啦。好嘅一面係我嘅學分可以拎到 higher education。雖然聽落真係冇咩用，但呢個係我一個本住好奇心探索呢行嘅一個證明同里程碑，對我嚟講已經足夠㗎啦。